越野家族，我係越野阿樂，我係越野老豆。今日我哋嚟介紹下阿冧架新車，同埋佢買一個新避震。咁我哋講解新避震，交俾老豆講，交俾越野老豆講。之前咧呢架車咧原裝嗰支避震咧就黑色嘅，佢個牌子係 CAT。由於咧佢右邊嗰個彈弓行程咧，佢有個膠圈，應該係佢原廠出廠嗰陣時咧就裝少咗，引致到佢一壓縮條避震一抽頭咧就有撞擊嘅聲，噠聲嘅。咁而咧我哋越野阿冧咧就俾咗錢我，就幫佢換咗呢支銀色34嘅意思係呢支管嘅粗度34，佢呢個行程咧就係170 mm 嘅，而呢個牌子咧都算一個靚品牌嚟嘅，就係叫馬卡威。咁啊配合咗佢呢架頭尾避震嘅軟架，叫做呢個牌子就叫做坦克，英文 Tiger， 我都唔知點讀啊。咁啊佢依家呢架車咧幫佢調校咗個回彈快慢之後咧，依家落樓梯啊，飛大針啊，都爭好遠噶啦。起碼嗰個避震嗰個壓縮同埋上翻嚟咧，嗰個速度咧就會適合阿冧用嘅。仲有我哋呢架車之前不停咁甩鏈，我哋就增加咗一個甩鏈器。佢作用係咩咧？就係箍喺度，然之後平時呢個位會咁樣甩鏈嘅，就加咗呢個嘢之後咧，就唔會俾佢向上回彈。而家甩鏈嘅次數咧就增加減少咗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叫阿冧試下架車先嘅。好，而家打手動。